上山我哋用咗4個鐘頭零17分鐘，8點鐘喺度出發嘅，而家5點51分，即係話10個鐘頭。好，啱啱落機，我哋而家先揾嘢食，超級肚餓，黑店，好黑。肚餓到食嘢嘅時候唔記得拍片嘅，雖然只係食咗2粒塔。香港就有 Chichen's Choice， 而家就有 Myra's Choice。你想知道我點解揾到呢個地方？係咯，旅程嘅第一晚，我哋竟然揾到一度好韓式嘅地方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所以喎呢啲炭幾靚，紅得真係點解可以有啲咁嘅構思可以咁開心嘅咧？真係可能睇旅遊節目就會見到呢一個咁嘅 set up。其實唔係好多嘢食嘅。咦，有 feel 喎！耶！啲聲啊！哇，聽到啲聲幾 ASMR 俾啲觀眾。好香嘅，真係好癲啊！呢單嘢好似好韓式，但我唔知其實點解我覺得呢個好韓式。邊度韓咗咧？韓咗去邊？可能係呢度個音樂。嗯，冇錯，係。其實真係好似韓嗰啲團綜。好 OK，回家。好。完。早晨，唔該曬。你好啊。你好啊。好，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 set 好咗導航啦。起程。好。哇！呢個咪模仿出邊嗰個山？係咯，好想食呢個12座山，你揀 Mira， 你揀邊個？梗係最肥嗰個啦。呢個啦。呢度又係有12個喺度。喂，哇，好重啊！佢好。誒，得咗。Thank you。今日熱身啊！星期日行嗰個不得了啦。嚟到咗 Snoopy Garden。
作為聽日嘅熱身。好。 구경을 하이볼로 있더라고요. 와. 정확히 21년도 4월에 와우. 계산도 하고 이러면.出發。好。啱時間8:11。而家就未瞓醒嘅係攰一個未瞓醒嘅啊！仲有15分鐘。79分鐘之後，已經開始有啲攰嘅感覺。海拔1300米，開始有啲太陽而家。一半啊！真係。跟住嗰個斜啲㗎。佢本身預應該2個半鐘嚟到呢個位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哇，快咗3分鐘啊！唞多3分鐘先起行。要唞啊！根據佢呢個圖像，呢30分鐘應該好難定。As per 佢嘅 plan，繼續。上到山頂前最後一個 shelter， 食個晏先。 즐겁고 안전한 산행 되시길 부탁드리겠습니다. 食完晏，突然之間煙霧瀰漫。大會指定時間係話個半鐘嘅，3小時20分鐘，1600米，3小時30分鐘，1700米，終點在望。哦，1800米，3個鐘頭52分。撇除頭先食晏唞咗半個鐘，而家啱啱行咗4個小時，爬升咗差唔多1100米嘅高度。頭先中間嗰段突然之間好多霧啦，有啲凍啦。暫時咧就陽光普照翻，見唔到個應該喺山頂嘅地方。Almost give up as well 。1900米，4小時010分鐘。화질이 안 좋네. 어? 화질이 안 좋아. 내 거 보다가 보니까 제 거? 그래. 확 차이 난다니까? 사진 먼저 찍자. 우리 하나, 둘, 셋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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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셋. 하야. 跟住我哋就要開始下山之旅。上山我哋用咗4個鐘頭017分鐘。Let's go！ 咩啊？輕鬆啦，每一步。真係冇咁諗，落山係好難。啲木板嗰啲輕鬆咯。見唔見到啊？見到你叫人小心，真係好啱。好可惜佢唔識聽廣東話。
攰，仲有4公里就會翻到架車嗰度啦。再休息多一轉先。其實今朝行上去係用咗1小時30分鐘，但係而家我哋攰到嘅程度咧，就算落車都差唔多用咗1個鐘頭零20分鐘。但係今朝個背囊明顯地係會重過而家啦，就嚟到啦，證明隻腳真係攰咗好多。好，8點鐘喺度出發嘅，而家5點51分，即係話真係30分鐘就用咗10個鐘頭，感覺點啊？呢個係咪健康長久好生活？唔肯定，好難講呢單嘢。用咗10個鐘頭做一樣嘢。冇錯，今天只做一件事。拜拜。